家，我叫做楊海琪。今日咧，我係介紹糖嘅。我食咗3個好味嘅糖，我排列出嚟邊個係最好味嘅。今次有3個糖咧，就係一個好軟嘅糖咧，感覺食落去好好味嘅。佢咧就係桃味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山楂 lollipop 啦，都幾好味嘅。跟住呢個我食過啦，但係裏邊有啲怪怪地，好似牛奶一樣味道咯。但係其實係士多啤梨味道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先試下呢一粒先。睇係咪係一個紅啤啤嘅形狀嚟嘅？嚇，我呀，係咪有啲軟嘅？我哋試下啦。好味，入邊就係咁嘅。好，食完呢個軟軟嘅糖咧，就開始另一個啦。有呢個山楂糖啦，係好好味嘅。先試下俾大家睇下點樣嘅先。嗱，就係咁樣嘅。牛仔咬就得嘅，唔係好硬又唔係好軟嘅，啱啱好味道，超好味。就係呢個士多啤梨糖啦，好似牛奶味嘅糖咯。好，先試一粒，先俾一粒俾你哋睇下先。係咁嘅。你睇下裏邊係咪好似一個白色東西，好似牛奶一樣，用牛奶整出嚟嘅餡一樣。俾你哋睇下裏面啦。擠出嚟就好似有牛奶一樣。好啦，而家就食晒啲糖。如果你哋想食嘅話咧，你哋可以買嘅。多謝，記住 subscribe 啊！